續精靈一點嘅時間啊，咁啊，請嚟精神科專科醫生張凱琪醫生同我哋講下專注力不足同埋咧超專注嘅。Hello， 張醫生你好。Hello， 你好 Vivian， 你好 Sonia。你好啊，好多人咧一聽到 ADHD 啦，咁啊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啦，就會覺得哇，都係坐唔定啦，唔專心啦，曳啦咁樣。其實咧，譬如我哋去了解或者理解翻 ADHD 嘅核心個特徵係啲乜嘢咧？其實咧 ADHD 嘅核心症狀咧，包括有3個大嘅方向啦。第一樣嘢就係唔專注啦，咁佢哋嘅表徵咧，可能就係譬如會成日發白日夢啊，可能做下嘢好容易分心啦。第二個表徵咧就係一啲過度活躍嘅行為，咁例如我哋成日話啊，有啲小朋友點解好似坐唔定啊，跑嚟跑去啊，好似咧成日就算做下嘢咧，都好中意搞下身邊嘅嘢啊，又即係烏低執下筆啊咁樣樣。咁第3個部分咧就係關於一啲衝動嘅特徵，咁例如佢哋喺講嘢可能會唔舉手就講嘢啊，或者會容易衝動地講一啲說話出嚟。行為上啊，亦都可能咧對於嗰個後果啊，佢哋會冇我哋諗得咁快咁樣樣啦，就會做咗件事出嚟。但係呢啲症狀咧，好似喺好細個嘅小朋友嗰度咧，就差唔多個個都係咁啦。咁其實我哋應該係幾多歲先會即係察覺到啊？真係呢啲小朋友可能係有啲問題，甚至係大人都有呢啲嘅問題嘅咧。其實 Sonia 你講得好啱啊，因為咧好多小朋友講真，可能我哋4、5歲嘅時候啦，咁點都會有啲即係好似坐唔定啊，或者覺得啲嘢悶咁，咪唔專注咁嘅症狀。咁所以咧要正確地診斷 ADHD 咧，通常我哋有幾個特質嘅。咁第一樣嘢當然就係佢要大概去到一個我哋話6歲啦，一個叫做小1啦。因為我哋去到一個學校嘅環境啦，我哋叫做對佢一個期望嘅行為，我哋有一個一定嘅標準啦。咁例如譬如話可能要坐喺度聽老師上堂講嘢啦，咁大概可能一堂係30分鐘啊咁樣樣啦。咁通常我哋嘅歲數咧就會係6歲左右開始診斷。咁而通常呢啲症狀咧，其實最遲12歲之前呢已經會有呢啲症狀。咁第二樣嘢呢，就係佢要有一個跨場景嘅特色，就唔可以係淨係一個地方。譬如話我淨係喺屋企坐唔定嘅，咁唔等於我係 ADHD。佢需要呢係一個2個或以上嘅場景，例如係學校加屋企，或者有啲人可能係補習社加學校咁樣樣啦。係啦，第3樣嘢當然都要講埋，就係佢對於佢日常生活嗰個行為影響。譬如話我哋普通人講真咁都會有發白日夢啊、分心啊、做下嘢去撳電話嘅時間。咁但係要睇下呢一樣嘢對於你嘅生活困擾係咪大到一個程度，係我哋認為去到一個病嘅 level 咁樣樣咯。會唔會咧？好多時家長咧，即係去到小朋友升到去小學啦，可能2、3年級啦，小1都當佢係適應當中啦，咁啊，小2、小3啦，喂唔係，同一個班主任見到佢1年裏邊都好似即係升咗小2都冇乜特別嘅即係進步咁樣，好似仲係更加唔聽講咁嘛。反而喺呢啲年級嘅歲數咧，會更加容易多家長會我哋叫做投訴或者反映佢嘅小朋友狀況啦。係啊 Vivian 你講得好啱，因為小1嘅時候咧，大家都會覺得會唔會係一個適應期啊？咁同埋好老實講，小1好多時候佢哋嘅學業要求啦、功課上嘅要求啦，都係可能未係咁高啦。咁但係可能去到2、3年級啦，同同學嗰個差距啊，我哋話開始拉遠咗。好多時候咧，去到7歲、8歲啊嘅時候咧，家長咧會更加 aware 或者我哋更加察覺到啦，話好似點解阿仔仔或者女女好似同其他小朋友有少少唔同啊，好似講極即係會唔會係好曳啊？特登唔聽我講，但係其實可能係真係因為佢成日好容易分心而接收唔到指令咁樣樣咯。不過好得意啊，因為睇頭先即係講嗰啲幾大嘅症狀咧，原來要2個場景即係出現先配合嘅，即係如果佢單喺學校出現。咁可能佢真係唔中意讀書嘅啫，係咪咁講咧？其實咧，好多家長咧都會有相同類似嘅問題啦，就可能會話其實佢好似唔專心做功課，但係佢打機咧就超專心。咁究竟佢係唔係 ADHD 啊？會唔會其實佢只係純粹唔喜歡讀書咧？嗱，其實咧呢一樣嘢係真係的確需要專業人士一個好細心嘅診斷啦。因為點解一個 ADHD 嘅小朋友咧，其實佢係肯定會好專心打機，因為打機咧嗰樣嘢同我哋話做功課或者一啲比較我哋話 routine 啦、沉悶少少嘅嘢唔同。打機呢一樣嘢咧，本身就係給予我哋好多多巴胺嘅刺激，係啦。而 ADHD 嘅大腦咧，本身咧就係長期處於一個我哋話好低多巴胺嘅狀態。其實多巴胺係一樣什麼東西嚟嘅咧？其實多巴胺喺我哋嘅腦入邊咧，係掌管我哋嘅一啲動機啦、獎勵嘅一啲回饋機制。咁譬如話可能我當我好中意睇 IG Reels 嘅，其實可能我每刷一條 IG Reels，其實係一個多巴胺嘅 rush 嚟嘅，即係會俾咗一個多巴胺嘅體驗我啦。咁所以我越睇我越開心，會睇好耐啦。打機嘅小朋友一樣，因為打機咧係有好多視覺、
嘅刺激啦，咁亦都有一個即時嘅回饋啦，例如過關 yes 咁樣，咁所以個小朋友就可能會好專心咯。咁但係嗰一樣嘢就唔等於話佢好專注打機，佢就一定係冇專注力不足咁樣咯。係，但係我成日覺得咧，小學階段嗰個小朋友咧，尤其是初小啦、小一至小三啦，真係會坐唔定咁樣噶嘛。即係你叫我哇，你知課堂有長咁一堂接一堂咁樣，我梗係會想喐下周身喐啦。咁但係嗱，當然高小咧，應該個人個控制力會好啲啦，各樣啦。咁但係好多時我哋就係話啦，喺嗰個小學嘅階段，唔係應該都俾佢喐多啲啊，自由多啲噶嘛。咁但係學校有制度上嘅規限，你太喐又會影響其他，即係啦小朋友或者老師上課噶嘛。咁有時我哋都唔知點樣去定呢條界，或者係啦，係咪真係要交俾專業人士？好啦，我哋先嚟張點心紙剔先，睇下有啲乜嘢，跟住再問翻可能老師話佢學校嘅表現係點啊，家長留意佢屋企裏邊表現係點啊，係咪都要好詳細咁樣去做一個即係評估？一定要，因為咧其實Vivian 頭先你都講得好啱，譬如話佢去到公園，佢周身即係就我哋都係俾佢去喐下啦，跑跳俾佢跑啦，係咪冇問題嘅咁樣？咁但係我哋可能咧有時喺學校入邊點樣為之坐唔定咧？我哋都會問得仔細啲。究竟佢只係小息，或者我 lunch time 嘅時候，我喺操場度同同學仔玩，咁呢個我哋叫做一個可接受行為啦。因為本身可能操場就係一個可以俾你跑動嘅地方定係我一條走廊明明都已經周圍有人啦，我都仲會跑嚟撞去，成日唔覺意撞到人啊。或者我哋話上堂嘅時候，譬如話一個期望嘅行為係你去洗手間之前你係要舉手嘅，可以同老師講聲啦。定係咧就會就咁自己衝我出去啊。成日咧就會可能去做一啲無關課堂嘅嘢啦，例如嗰個同學執咗支筆，佢又會行前去幫人執嘅，即係呢一啲咧，我哋話比較容易分心啊，有少少八卦少少嘅行為啦。咁我哋都會即係會特別要留意咯。咁但係你講得好啱，譬如話如果你話間唔中只係喺自己個位度轉下姿勢啊，伸個懶腰啊，咁呢啲我哋認為嗰個嚴重性就有啲分別咯。呢個就不過頭先咧 Vivian 你咪話即係好似剔點心紙咁樣，睇下有啲咩嘅症狀咁啦，會唔會剔下咧個家長自己咧都剔埋一份，發現自己都有呢個問題嘅咧？即係如果大人佢都係有呢個症狀，佢即係出嚟嗰個表現會唔會同小朋友有唔一樣嘅？其實咧 ADHD 呢個病咧好得意喎，佢的確咧喺唔同嘅階段啦，會有唔同嘅表徵。咁呢一個咧係同我哋嗰個大腦嘅神經發育咧有關係嘅。因為本身 ADHD 嘅特徵咧，隨住年紀嘅長大咧係會有唔同嘅改變。例如啦，我哋話有時一啲初小嘅小朋友，咁可能佢哋嘅表徵容易係坐唔定啦，周身喐啦，咁但係可能去到高小嘅時候呢，主要我哋見到佢係發白日夢啊、鬧覺啊、欠交功課啊，或者可能會成日甩漏啊、唔見嘢啊咁樣啦。好啦，去到大個嘅時候啦，其實已經極少 ADHD 嘅患者呢係會話真係坐唔定我直情即係要譬如話走出去跑個圈咁樣嘅。其實佢哋已經好少，只不過呢，因為去到我哋第時做嘢工作嘅時候，我相信大家都有經歷過，就係需要嗰個複雜性呢係高好多，執行功能方面尤其是係例如你點樣將一啲嘢排一個優先嘅次序啦。我嘅 deadline 呢一個 task 嘅 deadline 係下個禮拜一嘅，但係呢，老細而家呢就催緊我做今日要做嘅嘢喎。咁我哋點樣去分呢一個嘅優先次序呢？一啲成人嘅 ADHD 患者呢，佢哋遇到呢啲情況嘅時候，喺嗰個分優先次序嗰個位會比較差少少啦。我有聽過唔少嘅成人 ADHD 患者呢，佢哋都同我講過同一個困難位，就係佢哋成日因為一啲ADHD 嘅問題啦，而佢哋遲咗去交費即係可能好多嗰啲繳費咧，佢哋遲咗，然之後俾人罰錢。即係最急嗰張單唔交，就交咗其他嗰啲單，或者係佢擺低咗張單就唔記得咗啦。係啦，咁啊自動轉賬咯。即係咪真係要提供一啲方法令佢處理到呢件事咧？你講得好啱。其實咧，因為我哋都會有時可能我哋就會好正路咁問一句其實我都唔會永遠記得我邊張卡係幾時交噶啦。咁我咪全部 auto pay 咯，全部自動轉賬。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呢，有時佢哋連 set up 呢一個，你知道 set up 自動轉賬呢一個過程，都係一個複雜嘅過程，其實係一個 task 嘅。咁佢哋咧又會成日都會有一個信念啦，就我見到封信，我咪記得交咯。嗱，呢件事好似好正常。就算我哋有時擺低咗一啲嘢，我哋冇做可能我哋過一陣見翻封信，我哋會去交呢個錢噶嘛，係啦。咁但係可能對於我即係有部分嘅患者啦，嚟去求診嘅患者啦，佢哋都不約而
童咧，真係曾經俾人罰過，即係好多呢一方面嘅繳費咁樣樣啦。咁第二樣嘢，佢哋嘅行為表徵咧，就係喺情緒上嗰個管理，佢哋咧係容易少少衝動啦，或者有時咧，其實佢哋唔知道自己咧喺度掹緊啲乜嘢嘅，但可能咧就嗰刻掹咗啊，或者講嘢比較直接啊。我哋話可能講嘢比較直啦，對於一啲即係行為嘅一啲後果，會即係冇咁深思熟慮啦。咁第三樣嘢咧，係對於一啲成癮嘅行為咧，佢哋係容易啲沉迷。譬如話可能係一啲酒精嘅成癮啊、賭博嘅成癮啊，甚至乎係我哋成日講嘅打機成癮啊咁樣樣咯。咁睇嚟呢一班人士，即係無論係小朋友或者係成年人，其實即係交朋友或者係即係揾另一半，係咪都有啲困難嘅咧？咁我好得意，我想講，我真都想分享翻呢一個位咧，就係大家以為佢哋係咪好有 issue 或者好有困難呢？但係其實咧 ADHD 嘅大腦咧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就係我識得幾位朋友啦，或者我自己嘅即係 patient 咁樣樣啦。其實咧佢哋雖然有 ADHD 啦，但係佢哋喺創業方面咧都非常之成功嘅。咁其實即係點解咧？就係點解佢哋啲創意啊，好似可以如泉湧咁樣樣？其實係因為我哋可能普通嘅大腦咧諗嘢係會比較直線思維嘅，或者咧對於一啲好多唔同嘅 ideas， 我哋唔會話咁快將佢哋連結一齊啊！我哋可能會咧自動咧會將一啲嘢 screen out 咗，即係我哋所謂嘅雜音啦，會將佢消除咁樣樣啦。咁但係對於一啲 ADHD 嘅患者嚟講咧，好得意喎！佢哋咧所有嘢嗰個對佢哋嗰個刺激嗰個度咧，可能一樣。譬如話，可能我哋啦開會嘅時候，老細嗰把聲一定係最大嘅聲量啦，我哋會最即係注意咁樣樣啦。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咧，可能老細嘅聲量、跌筆嘅聲量同佢哋腦入邊自己嘅 idea 咧，嗰個對佢哋嗰個聲量係一樣嘅。咁所以咧，佢哋咧諗到一啲 ideas 嘅時候咧，好容易咧唔會好似我哋咁自動諗唔得噶啦。佢哋咧可能會將嗰樣嘢咧好快地去連結咗做一齊啊。咁所以佢哋嘅創意咧，有時可能會即係比較高少少。當然唔係話每一個 ADHD 嘅患者啦。咁但係佢哋有時分享就係佢哋諗到啲咩咁同埋第二樣嘢，頭先我話佢哋會少啲去諗個後果，諗到啲咩咁咪去做咯咁樣樣。咁所以咧，佢哋有啲時候可能呢方面咧，反而會俾佢哋有即係有個優勢，係啦，即係人哋唔夠啱識嗰個女仔，佢就已經行咗去啦，行咗去啦，係啦。咁但係當然就呢一樣嘢就都要配合翻，可能即係睇翻嗰個情景啦，或者嗰個程度咁樣樣。明白。我覺得係相當之有趣嘅，點樣去理解多啲。而若果真係屋企有呢一個即係專注力不足嘅小朋友啦，我諗喺個過程上面呢，家長作為一個陪伴啦嘅角色都好重要。轉頭翻嚟繼續有精神科專科醫生張愷琪醫生喺度㗎。繼續翻嚟呢，最後半小時嘅精靈一點啦，2:38啦。留意住天氣都係好熱好熱啊，氣溫31度，相對濕度70%嘅。咁我哋今日講下啦，專注力不足同埋咧超專注，請嚟呢就係精神科專科醫生咧張愷琪醫生嘅。Hello， 張醫生。Hello， 你好。我哋都要超專注咁樣聽住啦，我哋今日呢一個話題啦。咁我哋講呢就係譬如專注力不足啦，咁成日搭住呢就係過度活躍症啦。咁但係當然啦，有啲情況呢就係可能呢小朋友佢係只係得專注力不足喎。咁呢個情況多唔多見？會唔會有性別之分嘅咧嚇？會，其實咧我哋發現有好多女性嘅小朋友咧，好多時咧佢哋係只係有專注力不足嗰一格嘅病徵，就並沒有太多過度活躍嗰一格嘅病徵。咁其實呢一樣嘢咧，我哋會話係一個有好有唔好啦。咁好嘅地方就係當然佢少啲收到投訴啦，因為可能佢淨係純粹坐喺個位度發下白日夢啊，專注唔到啊，硬係好似會做漏兩題啊咁樣。咁但係咧喺課堂上佢未必會騷擾到個秩序，因為佢冇過度活躍嗰 part 嘅病徵，係啦，佢唔會話上一堂唔舉手講嘢啊，或者好大聲去交談啊咁樣樣。咁但係咧，對於呢一批女性嘅患者嚟講呢，其實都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就係因為佢哋少啲收到投訴咧，可能家長或者老師咧會少啲留意到佢哋有呢啲病徵，咁就真係好靠即係可能家長要細心觀察，因為好老實講喺一個課堂，你可能講緊30幾個小朋友，其實真係老師未必會真係睇得出每一個
個人有冇專注緊。咁咁但係覺得佢靜啲咁樣咯。係啦，只就係只會覺得佢靜啲。咁但係你出位嗰個就好明顯噶嘛，其實係啊。係咁，但係如果即係專注力不足，就可能都要細心去察覺啦。咁我想問下，譬如超專注呢樣嘢，我哋就咁聽係好似好好嘢嚟嘅喎，即係係咪啊？咁係會點樣嘅咧？同埋即係點樣先察覺到佢呢個問題咧？其實咧超專注，我哋喺學名上我哋話 hyper focus 啦，即係其實專注力嘅患者咧好多時咧都會容易 hyper focus 嘅。咁其實我哋解釋翻點解啦，因為頭先都有講過，即係專注力不足嘅患者啦，佢哋一般咧就係大腦嘅前額葉比較少一個多巴胺同埋去甲腎上腺素。係啦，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話啊，緊張嘅時候，我腎上腺素上升啊，嗰一隻嘅一啲分泌啦，佢哋呢樣嘢會比較少嘅。咁所以咧，佢哋對於一啲平常啊，我哋叫做多巴胺唔係咁俾到你嘅一啲任務啦，譬如話寫手冊啊、做功課啊，咁呢啲佢哋咪即係好似完全專注唔到。對於佢哋嚟講係即係完全冇興趣。咁但係如果有一啲嘢咧，可以俾到一啲即時回報，即刻好刺激嘅，例如係打機，因為有好多視覺效果啦，或者即刻可以有一個過關，或者個獎勵咧係好即時嘅活動咧，佢哋咧就好容易將個注意力咧 lock 咗喺嗰度啦。咁第二個即係咁樣嘅例子，可能就係嗰啲佢哋好有興趣嘅運動啦，甚至乎我都有見過一啲即係專注力不足嘅患者啦，佢哋喺畫畫，即係佢哋中意畫畫，佢哋畫畫嘅時候咧都可以超專注。咁但係呢一樣嘢究竟係即係好定係唔好咧？嗱，當然啦，如果佢能夠可以好即係發展到一個興趣，專注喺嗰度，我哋認為當然係對即係為佢感到好開心啦。運動又好啊，畫畫又好。咁但係第二樣嘢咧就係啲家長有時都會講，佢哋會去到一個不眠不休嘅程度，例如佢畫緊一幅畫，望我啊，望我，我叫佢去飲個水，我叫佢去個洗手去個食個飯啊，去個洗手間咧，佢哋完全係有一個 time blindness， 我哋話時間盲性啊，即係佢哋完全係 feel 唔到時間嘅流逝。譬如可能我哋就算我好中意做一樣嘢，大概我會 aware 到啊，我差唔多都要休息下咯，夠鐘食飯咯咁樣樣啦。咁但係可能對於一啲專注力不足嘅患者咧，佢哋可能喺一個 hyper focus 嘅時候咧，佢哋好似 lock in 咗入去，咁就即係鎖住咗喺嗰個工作上啦。係啦，佢哋就會咦一路一路咁樣做。咁家長咧就會話係㗎，成日都會同我講嗌極咧，佢都唔停。係啦，佢係咪特登唔聽我講嘢咧？嗱，呢個我分唔到啦，可能有少少特登即係 ignore 佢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個可能性就係佢超專注 hyper focus 咗喺嗰個 job 上面。係。不過我就頭先咧都有問過，即係張醫生啦，就係咦咁如果佢係有呢一個能力嘅話，佢喺嗰個界別嘅度，可能佢係特別好嘅喎，即係譬如運動咁計啦，佢又過度活躍啦，咁係咪佢就不停練習都唔怕啦？咁再加埋佢又超專注啦，咁點樣去利用呢個優勢嚟即係繼續發展佢中意嘅嘢咧？係喎，佢嘅目標就係我要向住目標進發嘅，攞冠軍㗎。係啊，我覺得 Sonia 你呢個問題問得好好，亦都係好多時我哋喺診所上呢會同家長去即係交流嘅一個問題，就係可能佢哋發現咗，譬如小朋友喺運動啦方面有一個獨特嘅才能，咁佢哋咧係會好專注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咧，可能對於接收教練嗰個指令啊，嗰一下咧佢哋就會爭少少啦。譬如話可能有時你運動，譬如話我打籃球，我唔係淨係練射籃嗰下噶嘛，即係我有好多譬如我要點樣走位啊，我平時嘅一啲練一個體能啊，其實都要跟一個教練嘅指示，唔可以完全係由興趣去驅動。咁呢個時候咧，啲家長都會翻嚟反映就係教練都會讚佢有天分。但係咧，可能喺練習嘅時候跟指令嗰一 part 咧就會比較差啲，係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都會建議翻其實我哋要 focus 翻，即係嗱，佢有佢嘅可能天分係打籃球咁啦，舉個例啦，打籃球咁樣。咁但係咧，我哋都要從旁去協助翻佢做到一啲跟指令嘅部分咧，你先可以投入到一個訓練入邊啦。咁第二樣嘢就係當然譬如可能佢哋有某一部分嘅才能啦，咁但係我哋亦都好難去忽略嘅就係可能喺專注力不足嘅小朋友嚟講啦，對於佢哋嘅一啲學業或者社交學業或者社交上點都會有啲困難。咁例如譬如話可能成績方面一定會有所影響啦。成績方面嘅影響咧就唔單只係成績唔好，因為可能有啲家長都會講話其實我都唔係好介意個成績唔好。咁但係對於個小朋友嚟講，可能喺個自信心方面會有啲影響啦。第二就頭先所講專注力不足嘅小朋友，可能佢哋講嘢方面咧會比較衝動，有啲時候咧都會得罪咗同學而自己唔知道啦，或者可能容易少少同人有爭執咯。但係
我哋話咧嗱，點樣去幫小朋友咧？頭先我哋完結上一部分之前都話家長擔當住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噶嘛。好啦，冇理由話見到佢成日唔交費，我幫佢交埋佢咁樣，咁就解決咗件事咧。呢個係真正要幫佢嘅，唔係用呢個方法噶嘛。咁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可能真係喺個超專注到唔記得做，可能要交費啊，或者管理時間方面咧出現咗亂子咧？點樣去即係有一個系統嘅訓練可以幫到佢哋咧？其實咧，對於專注力不足嗰個即係治療啦，不論我哋話專注力不足及過度活躍症，或者係齋專注力不足都好啦。咁其實主要都有兩大治療。咁第一樣嘢就係最主力嘅，當然係一啲藥物嘅治療啦，係啦。咁藥物咧就可以幫佢哋個腦嘅多巴胺啊啲水平咧維持翻一個叫做穩定少少嘅 level， 係啦。咁當然呢一樣嘢就係即係最自然地可以幫佢自動地可以解決咗好多嗰啲症狀。我哋講緊藥物嘅治療機率咧，一般都有起碼80%嘅，即係講緊起碼80%嘅症狀咧係得以改善。咁但係咧好多時我哋都會同家長補多一句就係除咗你話食藥之外，其實幫佢建立一個系統咧都係好重要。即係有一啲嘢嘅習慣係要即係從細去培養啦。咁例如我哋頭先話專注力不足嘅人，原來佢好容易有嗰個時間慢嘅，即係佢唔知道個時間過咗幾多。咁咧我哋咧就要幫佢 set 啦。唔需要佢真係唔需要同佢講話不如你聽日考試，你今日咧坐喺度溫3個鐘書。其實對於專注力不足嘅小朋友咧，佢會覺得呢件事係非常困難、非常痛苦。咁但係如果我同佢講不如你溫25分鐘，跟住我哋唞5分鐘，可能飲一啖水有個獎勵跟住繼續溫啦。咁可能今日完成晒呢3個鐘咧，我哋就落公園可能打1個鐘籃球啦。即係呢個一個例子啦，嗰個獎勵係啦。咁點解呢一樣嘢我哋其實喺外國都有呢一個叫做番茄時間管理法？佢個意思咧就係將一啲獎勵咧要變做一啲即時見到嘅獎勵。譬如話我原來咧，其實你同佢講，其實你做25分鐘啫。咁呢一樣嘢對佢嚟講咧，即刻由3個鐘變咗25分鐘。佢首先會肯開始先，係啦。25分鐘完之後咧，我哋有個 short break， 可能係5至10分鐘嘅。咁佢哋有個休息完之後咧，又可以進入嗰個狀態然之後即日原來咧你今次咁叻你溫咗3個鐘我哋落去打翻1個鐘籃球先。即係呢一個即時見到嘅獎勵咧，其實對於 ADHD 嘅小朋友係好受用咯。即係唔好話今日考完試，下個月先帶你去旅行嗰啲就冇用啦。太遠啦，係啦。咁但係我想問你嗰個藥物咧，其實係咪一定每一日食定係可唔可以話佢逢親要考試嗰時先食需要專注嗰時先食得唔得㗎咧？其實咧個藥物嗰個特質咧好得意嘅喎。其實咧好多坊間好多第一線我哋講緊一啲 ADHD 嘅藥物咧，其實都係講緊食嘅時候咧可能會維持一個時間嘅效果啦。咁唔食嗰一日就可能冇用啦。咁好多家長可能都會問：咦咁不如我哋淨係返學嘅時候食啦，或者可能淨係考試嘅時候食啦，係啦。咁呢個我哋就會通常都唔係咁建議啦，係啦。我哋會鼓勵返都每日食嘅原因咧，其實係因為 ADHD 嘅小朋友咧，佢未必係淨係喺學業或者專注力上面有所嘅一啲缺陷啦。咁可能譬如話佢係一啲日常整理自己嘅嘢好鬧交嘅，或者可能成日執唔到漏或者脾氣方面有一啲管理即係情緒控制嘅問題咁如果能夠做到每一日食藥咧，對於佢嗰個病情嗰個穩定性咧係會有一個好啲嘅即係控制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嗰個副作用嗰個適應會比較容易啦。即係如果佢譬如話我淨係食幾日，跟住我又停幾日，咁再食幾日咧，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咧，反而出現嗰個副作用個機會係會更加大。咁當然啦，即係呢一個都係 case by case 嘅。如果有一啲小朋友真係食完專注力藥佢哋出現一啲胃口嗰個副作用，我哋都啲家長都好 concern 嘅。咁我哋有時咧會睇醫生同佢嘅即係討論之下啦，去安排我哋所謂嘅藥物假期。咁譬如話可能咧，我哋就討論每個禮拜1至6就食，星期日咧係可以有食嘅。咁呢個係冇問題。咁當然都係 case by case 咁樣去討論咯。咁除咗藥物之外咧，我相信另外一方面咧喺佢嗰個即係行為上邊咁樣，譬如認知行為治療各樣嗰個配合係咪好多時可能10個個案裏邊有9個半或定是10個都需要2樣一齊拼合去到做㗎啦？其實如果能夠做到藥物加非藥物治療咧，咁呢個一定係好過即係齋藥物啦。當然係啦。咁頭先所講嘅，譬如可能教佢哋一啲即係時間管理嘅方法啦。咁第二樣嘢咧，我哋咧都會話其實 ADHD
ADHD 嘅小朋友咧好得意嘅，佢哋咧係好啲嘢好視覺化，同埋咧佢哋需要個指令咧係最好你唔好一次過俾一抽佢，你係單一咁樣俾佢，即係做完一個跟住做下一個，做完一個做下一個，呢啲咁清晰嘅指令咧，佢哋係會做得好啲嘅。咁第三樣嘢就係頭先我哋點解話好視覺化咧？有時 for 一啲譬如話可能仲係初小嘅啲小朋友啦，我哋都會鼓勵一啲家長就係因為佢哋嘅獎勵係要即時啊嘛。咁但係咧你又要計得好清楚，譬如話你做到呢樣嘢有1分，咁我哋咧就可能俾個星星佢啦，即係有個貼紙俾個星星佢。咁做到之後咧，佢即刻見到即係可見啊嘛呢樣嘢，貼咗粒星星啦。咁咧佢又會 encourage 即係鼓勵到佢咧去做到下一個25分鐘咁樣咯。咁但係如果呢一方面即係除咗家長之外，其實喺學校嗰度會唔會即係都有啲嘢要特別去配合咧？因為始終可能即係個課堂上面都有時比較悶啲㗎嘛。冇錯冇錯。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如果有一啲即係專注力不足嘅小朋友啦，喺我哋度確診咗之後咧，我哋都會同學校咧去聯繫翻，去做翻少少一啲所謂嘅調適。咁例如啦，譬如可能坐翻前少少啦，近老師少少啦，因為其實你坐得越前，你所受嗰個外來嗰個周遭嗰個分散咧，嗰個機會係細啲。因為你坐最後其他人嘅背脊，係啦，你坐最後咧，你就係好似佢好似乜都留意到嘅喎，唔知嗰個又同嗰個傳紙仔啦，嗰個又跌嚿擦膠都俾佢發現咁樣啦。但係如果佢坐第一行近老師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好好嘅。但係老師會唔會唔係好想咧？嗱咁或者我哋下次請一位老師上嚟問下佢先，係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有時我哋都會同啲老師會去講翻咁呢個當然都唔係即係淨係某一啲專注力不足學生，其實有一啲學校嘅校政上咧，佢哋都會安排到譬如可能考試嘅時候啦，可以俾呢啲小朋友咧有一個特別室，譬如話少啲人嘅，咁佢咪少啲噪音嘅，即係所謂外來聲音唔會揭張紙都好似騷擾到佢咁樣咯，即係嗰個聲音嗰個騷擾會比較細啲。咁甚至乎啦，如果喺學校嘅層面評估員佢哋嘅教育心理學家評估員都覺得佢係需要加時嘅，咁呢一個我哋都可以做，即係幫啲小朋友做一個調適啦。咁如果你話喺平時嘅即係呢個係頭先講緊考試啦。咁平時嘅課堂上面，即係除咗講緊坐得比較近老師之外咧，有時咧我見啲老師咧有時都做得非常之有技巧嘅。咁可能佢哋就會安排一位比較文靜即係唔會係咁同佢傾偈嘅小朋友坐喺佢隔離啦，係啦。即係唔係我啦？我諗翻細個同邊個坐？諗翻同細個同邊個坐先？我就係覺得係諗翻同細個同邊個坐先？係啦。我隔離嗰個好靜嘅。跟住同埋另外就係即係俾一啲 task 佢嘅時候咧，就盡量係譬如話可能清晰少少嘅指令咁樣咯。但係我又諗咧，即係譬如果喺頭先話初小或者係即係唔係考公開試嘅，咁佢可以做到啦。咁但係如果真係要銜接考公開試嘅時候，始終隔離都會有人揭下紙都會有人即係監考咁嗰啲嘅人士點算呢？其實咧好得意嘅，其實而家喺香港嘅即係教育制度之下咧，考評局咧都有一套嘅政策啦，去照顧翻一啲我哋話一啲特殊教育需要嘅小朋友啦，即係 ADHD 嘅小朋友。咁如果有一個即係醫生嘅證明係啦，佢哋認為都合適喎，個理由都充足喎，其實去到 DSE 咧都可以安排到呢樣嘢嘅。咁都幾貼心我覺得，好 sweet 㗎，係咯。嗱咁我相信咧喺嗰個即係同家長溝通嘅過程咧，亦都要可能同小朋友即係傾偈嘅時候，理解到醫療話佢哋中意啲乜嘢啊。咁我諗係啦，呢一個即係張醫生應該相當之有技巧，咁樣可以氹到佢講下佢中意啲乜嘢。咁會唔會嗰個治療個目標咧按階段地，我覺得細啲同大啲可能有時會唔同啦。係咁樣。變咗嗰個目標就唔係話我要改變佢變成我哋一般人咁樣，而係真係喺嗰個訓練當中幫佢可能時間管理好啲啦，咁樣各樣嘢，咁而從而令到佢咧係去翻一個我哋叫主流社會裏邊容易同人溝通啲嘅一個模式，幫佢自己發揮佢自己嗰個獨特性同埋潛能啦。講得好啱啊！我哋而家咧成日都有一個 concept 係講緊一個神經多樣性啊，即係我哋就唔再去用佢正唔正常去分一個人有冇 ADHD 啦。我哋講緊佢嘅大腦咧係比較特別嘅，正如我頭先所講，可能佢本身多巴胺嘅水平比較低啦，佢腎上腺素水平比較低啦，咁所以有時我哋會覺得佢係一個 deadline fighter 啦，你唔去到臨尾都唔做嘅。咁但係同時間咧，其實去到臨尾嗰一下咧，點解佢哋有時會突然之間好似
話如有神助啊，做得好好咁樣，就因為佢哋平時多巴胺水平好低，係啦，多巴胺飢荒啦，我哋話。咁但係好啦，去到臨尾啦，最後嘅時候，因為本身人緊張咧，其實身體就會發放一啲去甲腎上腺素 ，which is 會轉化做腎上腺素啦。咁呢一樣嘢咧係會帶俾佢哋一個即係好似填補咗佢哋本身嗰個多巴胺嘅飢荒咁樣。咁佢哋咧就會突然之間喺 deadline 之前咧就會突然之間就會 hyper focus 咗去做好嗰樣嘢啦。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嘅配合並唔係話要佢完完全全同一個即係普通嘅小朋友一模一樣咁樣，但係我哋咧可能要利用到佢呢方面嘅優勢，亦都見到佢唔好嘅地方，咁配合翻個治療。咁例如頭先所講嘅，可能係一啲藥物嘅治療啦。咁好啦，平時喺生活方面我哋就教佢認清，咦，原來咧你有呢一個問題嘅喎。你有冇留意你自己成日欠交功課啊？成日去到最遲嗰下先做啊？咦，咁我哋不如嘗試下去做一啲我哋所謂教佢去安排一啲嘢，譬如話可能有啲 schedule 啊、時間表啊，你望清楚，你以為其實係過咗1個鐘，其實原來已經過咗3個鐘，即係我哋俾翻一個即係鐘啊。提示嘅電子鐘佢，咁當然最好唔好用電話去做一個提示啊，因為佢哋都容易去撳咗部電話嘅，係啦，你係俾翻一個即係真係普通嘅係啦電子鐘佢就 OK 噶啦，咁佢睇翻其實原來時間就係大概已經流逝咗咁多啦，咁樣樣即係俾個時間觀，簡單啲嚟講，其實就係幫佢有一個時間觀念嘅一個掌握啦，點樣將一啲嘢分優先次序嘅掌握啦，咁樣樣，即係要小心，因為而家我哋有時睇個時間都唔小心就撳咗個 IG 出嚟，係啦，跟住就會碌咗其他嘢出嚟㗎啦，咁樣咁所以咧喺個過程上邊啊，我相信咧家長要好留意小朋友個發展啦，留意到喺日常裏邊有啲咩特別嘢啊，或者有啲改變唔同咗啦，喺覆診嘅時候可能同醫生啦咁樣去講翻個狀況，藥物方面使唔使調整啦？又或者喺呢一個即係非藥物治療方面需唔需要加強咧？咁樣咁呢件事咧，我相信一路咧到即係小朋友成長啦，家長都要陪住，甚至乎咧可能成人先至會發現自己有呢一個嘅問題，一路冇去處理嘅時候咧，都唔好去逃避啦。其實當如果個藥物或者係嗰個行為治療幫到你嘅時候咧，可能你就會嗰啲好辛苦以前壓住你嘅壓力就會走晒，都唔出奇噶嘛，係咪先？好多謝今日咧就係精神科專科醫生張愷琪醫生同我哋講咗咁多專注力不足同埋呢個超專注嚇，等我哋都好超專注咁樣理解咗呢件事。多謝你哋咁專注。Thank you， Thank you，Sonia，唔該晒。